喂，成啊，幾點啦？仲坐喺度？咩幾點啊？翻學遲到啦！老師，我今日要早啲翻到啊，慶祝兒童節啊！係喎，今日兒童節喎，係咪有好多零食食㗎？係啊，好多㗎，有旺旺啊、氣之龍嗰啲㗎嘛，你唔記得啦？我記得啊，係咪中午放學就可以翻屋企，晏晝唔使翻學㗎？係啊，晏晝要唔要跟我游水啊？阿媽話而家咁熱咧，好啱去文化宮游水啊！游完水，我阿媽仲話帶我食肯德基啊，食兒童餐有嘢送啊！但我想食麥當勞嘅兒童餐多啲喎。哦，你想做史努比係咪？咁食完之後嚟我屋企睇電視啊！好啊，行啊！開始啦！哎呀，啱好，智者小人隊啊！今日會推薦啲咩兒歌咧？好似係爆旋陀螺啊！喂，有數碼暴龍喎！煩住我的，圍住我的，無論多幾多對手，要攻要守，不戰鬥，老營必須走。哇！缺士啊！好太郎啊！和我高飛，理想滿心下望共你，無際天邊，放膽去飛，下我伴你。喂，外星 BB 撞地球啊！每一天，讓愛情熱，哇！隻歌都咁好聽，今年個兒歌金曲頒獎典禮有排搞咯。各位小朋友睇到咁多玩具喺台上，係咪好開心咧？啊！今日真係開心啊！係喎，而家幾點啦？吓？唔知喎。而家幾點啦？吓？而家幾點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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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？喂，而家幾點啊？幾點啊？哦，8點半啊！哇，OT 咗咁耐㗎！哇，唔係啦，嗌嘢食先啊！老麥食咩啊？兒童餐啊！